大家又係我先啦。我哋今日會學首詩詩。我哋今日喺台灣啦，我哋仲有表哥。Hello， 大家，我係 Darren 表哥俊業。今日好特別啊！所以我哋今日就嚟一齊背首詩詩。我哋仲有我哋公仔、小鴨仔、超女龜。小小離家老大回，鄉音無改鬢毛衰。兒童相見不相識，笑問客從何處來。如果你好細個離開咗你個地方，你有咩感覺？如果你好耐都未返過嚟，有冇人認得你呢？拜拜大家，我哋下次再學首詩詩。